大家都知道咧，加拿大 Stream B 救生艇嘅政策咧最近就放寬咗啦，咁所以咧有好多朋友都會有一個迷思咧，就係諗緊好唔好過嚟加拿大移民呢？咁但係喺移民嘅情況之下咧，大家都有好多唔同嘅考慮因素啦。咁今日我哋就會以一個過來老屎忽嘅身份話俾大家聽，到底你喺移民之前要諗啲乜嘢呢？好，我哋事不宜遲啦，立即去片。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Circle， 我係阿 Ken。我哋兩個咧而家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咧，都已經過咗嚟加拿大溫哥華呢度咧，已經係1年嘅時間啦。呢1年入邊咧都有觀察到好多關於移民你嘅朋友啊，或者我哋自己身上面咧可以睇到有好多唔同嘅考慮因素啦，有啲乜嘢係會好阻礙到移民呢條路上面令你行得冇咁順暢，或者要考慮咗先至過嚟嘅。咁我哋就 summarize 咗有幾個 point 嘅今日。咁我相信好多朋友咧，其中一個最關注嘅 point 咧，就係呢個嘅過到嚟之後有冇嘢做嘅機會啦。近排有個報道咧就出咗嚟啦，就講緊喺加拿大唔同城市嘅揾工情況係點樣嘅。幾多個人揸個位呢？係啦，冇錯。咁喺多倫多嗰邊咧係高達66個人去揸個位嘅。咁喺溫哥華就好少少，但係都係高到去47個人去揸一個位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情況係都幾嚴峻嘅，老實講。Ukraine 又打仗啦，咁所以咧有啲嘅Ukraine 嘅人都會嚟咗加拿大呢邊啦，咁佢都揾緊一個新嘅生活嘅途徑啦。咁所以變咗就係嗰個入嚟人多咗，而工作咧其實因為而家經濟唔係咁好啦，又少咗啦，咁所以其實係競爭會變得好大嘅。係，同埋嚟緊加拿大都會 keep 住想引入更多嘅新移民入嚟啦。你見到佢開放Stream B啊，同埋嚟緊佢都話會今年想引入多145萬啊，如果冇記錯嘅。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就係呢邊揾工其實唔容易咯，而且經濟又下行啦，咁所以係要有呢個心理準備嘅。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哋啲片嘅都知道咧，我哋其實咧中間有一段工作嘅空白期啦，就我哋兩個咧都冇工作，要重新揾工作嘅。咁因為我哋嚟嘅時候係2022年嘅3月啦，咁我哋重新揾工作嘅時候咧係2023年嘅3月啦，咁我哋就可以好對比到，其實而家上一年同而家已經喺揾工嘅情況下咧係差得好遠㗎啦。另外我想提下咧，就係對於一啲啱啱真係初接觸諗住嚟移民呢個範疇嘅香港嘅朋友嚟講咧，咁首先你要好明白到就係香港同加拿大嗰個工作嘅環境啊，個心態各樣嘢咧，其實都要係好唔同㗎啦。例如我哋有好多嘅朋友，可能佢哋本身喺香港係賺好多錢啦，即係可能做老師啊、做 banker 係一啲好專業嘅工作，但係都好睇你地區嘅。譬如你揀多倫多，可能工作機會大啲，但係你嘅競爭多啲。咁喺溫哥華咧，其實大部分都係服務性行業嚟㗎啦。咁所以亦都要預咗係有啲時間咧，即係攞到 PR 之前係要放低身段咧去做一啲嘅其他你未必嘗試嘅工作啦。因為其實有好多嘅工作，譬如 local 嘅公司咧，如果佢有政府資助嘅話咧，大部分都係要你有 PR 以上身份咧，你先可以喺嗰度工作嘅。咁另外喺揾工方面咧，其實都同香港係有好大嘅差距嘅。咁喺香港咧，好多時候都係譬如你會上一啲揾工網啦，咁去send application， 然之後 send 出去啦。咁呢邊都係一樣嘅，係會有揾工網嘅。甚至有啲係專係 for 華人去揾工嘅地方啦。譬如喺溫哥華就有，譬如人在溫哥華啊，咩 Fansky 啊咁上下嗰啲網。咁但係咧，其實喺加拿大咧揾工最重要嘅咧，都唔係呢啲嘅你嘅學歷啊，或者你嘅專業啊，其實好講嘅係人脈咯。譬如如果你有朋友喺入邊做嘅話，然之後佢推薦你去做咧，其實比起你有學歷或者相關經驗咧，係好好多嘅。尤其是係本地人公司啦，華人公司通常咧就係睇你可以接受到幾低人工。係啊，冇乜 benefit 嘅正常情況下，咁所以大家都可能要考慮一下咯。如果喺 local 公司做咧，你會有好多其他嘅，除咗 benefit 之外咧，佢哋亦都好關注你嘅身體健康啦，有好多員工嘅 program 嘅，佢哋有好多呢啲嘢嘅。即係我而家做緊間公司咧，佢係連即係譬如如果你有 mental health，佢都會有一啲嘅 program 去幫你啦。但係如果喺華人公司，可能呢啲嘢就會少啲，因為大部分可能都係細公司咯。睇你覺得你嚟到嘅第一刻，你係想好着急揾一份工，快啲儲咗嗰個鐘佢，定係點樣咯？如果係冇乜所謂嘅話，其實我覺得你可以嘗試一下揾咗華人工先，因為華人工喺呢度，以我哋嘅身份嚟落地啦，華人工咧係最快可以俾你揾到工嘅，而你都要預咗可能揾工呢個階段咧係要2至3個月咯。
因為你其實嚟到你要申請啲文件啦，咁你都要等一段時間咧，你先可以去 apply 工作嘅。咁所以就唔好話覺得係咪我嘅學歷或者我嘅乜嘢唔得啊？會唔會我真係揾唔到工啊？係，尤其是本地人公司咧，佢哋係好中意睇完你個 application 之後咧，會擺埋一邊，然之後screen 一次啦，可能要等一段時間啦，或者有啲大公司佢哋會進行另外外部嘅 screening 啦，佢會交俾一啲 background check 嘅公司啦，咁所以都會處理一段時間嘅，咁所以頭2至3個月咧，可能真係會未必有公開嘅，咁呢個要有心理準備啦。另外一個大家都最關注嘅嘢就當然係人工啦。咁啱啱一過到嚟喺你冇經驗嘅情況之下咧，你通常做嘅工都係 entry level 啦，或者環工啦，啱啱提過。呢兩種嘅工作咧，通常未必一定係全部，但係通常咧人工都係比較低嘅，可能大概係 minimum pay 或者高少少咁樣啦。而我頭先講嘅 min pay 工大部分都係服務性行業啦，咁可能有啲就係譬如餐廳，咁佢會有再另外加 tips 嘅，咁有啲可能 sales 就會再加 commission 咁樣，咁即係多勞多得咯。咁另外都如果你話譬如喺香港嘅時候，我哋唔會覺得即係譬如清潔工啊呢啲咧係一啲比較揾到錢嘅工作啦，即係但係喺呢一邊就可能係調翻轉嘅一啲藍領嘅工作咧，其實佢賺嘅人工咧係比較高啲添嘅。係因為本地人其實佢哋好多時未必會想做呢啲工作啦，咁呢啲係我哋嘅一啲即係香港人肯捱，咁呢啲係我哋一啲優勢嚟嘅，咁所以可以選擇係藍領工啦。咁另外藍領工咧，其實佢個 career path 或者去升職嗰條路咧，其實都係幾清晰嘅，即係譬如你係由學徒開始做起，咁慢慢儲起經驗，然之後繼續上咧，喺加拿大嚟講咧，相對上係其實幾有發展前景嘅。所以如果本身喺香港冇事業底嘅朋友咧，就可以過到嚟之後考慮下啦。再加上老實講，就係有時你學咗啲藍領嘅技術咧，你都唔係淨係可以 apply 喺你嘅工作機會入邊啦。因為有時咧，即係譬如你整水管呢啲，你學咗你可以自己整咯，你就唔需要話特登去俾一筆好大嘅錢去揾個人幫你整咯。咁都係一個好嘅技能嚟嘅。大部分嘅香港人其實佢哋都會揀去多倫多，因為嗰邊工作機會真係多好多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喺溫哥華嘅發展，我哋親身經歷會有啲乜嘢呢？雖然服務性行業比較多，但係呢，因為嚟緊呢，其實佢哋喺呢邊起緊一個好似荷里活咁樣嘅一個電影城啦。咁其實我哋咧對呢個係行業比較有興趣嘅，咁可能我哋就會可能睇下喺呢一方面我哋會唔會有機會發展到，我哋就會留喺溫哥華咯。即係呢個就會係我哋所謂嘅諗前途嗰樣嘢啦。以前喺香港可能做一啲 creative 嘅工作咧，喺呢一度其實係興香過喺香港嘅。所以我會覺得如果譬如你係即係讀開 creative 嘢啊，咁你係可以考慮嚟呢度睇下之後會有咩發展咯。但係一開始一定係辛苦啲㗎啦，即係大家未有 PR 嘅時候，咁就唔好太介意嗰一年做啲乜嘢，唔好太介意自己可能要放低身段，當俾個機會自己休息下咁樣咯。咁同埋我知道而家 Stream 啱新開放咗咧，有好多係俾我哋年紀大啲嘅朋友，咁可能都會諗住過嚟啦。咁可能咧，你已經喺香港做嘢做到差唔多中高層咁樣嘅位置啦。咁所以你真係喺過嚟之前咧，其實你要考慮清楚你之後嘅發展路向啦，同埋要 research 清楚你喺香港嘅專業可唔可以直接過嚟嘅。譬如老師，或者譬如你其他電工even 係護士都好，你哋個牌嚟到咧，其實係都要再轉另一個牌嘅，所以係要啲時間去等啦，然後你亦都有啲專業咧係要重新讀過一個 course 咁樣嘅。會計師同埋 banker 嗰啲都係咯。咁如果講到前途問題咧，咁對於我哋嚟講啦，因為我哋係其實畢咗業冇幾耐咧，就已經過咗嚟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冇嘢輸啦。係啦，本身都冇嘢輸啦。喺香港嘅事業根基都唔係話好好啦。咁所以過到嚟咧，我哋會有時會考慮其中一條香港人都會諗嘅路咧，就係繼續進修上去。咁喺加拿大嚟講咧，其實進修咧都有好多唔同嘅途徑嘅，例如喺溫哥華啦，咁我哋都會有 VCC 係真係上一啲比較實用啲嘅課程啦，即係喺香港就類似係等於讀Ivy 啊或者 ConU Space 咁。另外就仲會有其他嘅大學嘅銜接課程啦，即係postgraduate 之後唔一定係碩士嘅，咁但係有啲銜接課程讀咗之後咧，你嘅認受性高嘅咧，咁相對上你喺加拿大嘅
發展嘅路向都會容易少少咁樣咯。尤其是你係無論喺邊個地方都好啦，但係有加拿大嘅學歷都係更好嘅。即係如果譬如你想入翻行，你係咩行業都好啦，攞翻個加拿大嘅證書都係好啲嘅。而呢一度咧本身佢又唔會話一定要請你大學生，而係你讀到一個專業嘅就算 diploma 都好啦，佢哋都會好有認受性嘅。咁當如果你嘅事業發展去到大概已經唔係 entry level 啦，去到中期咧，咁你都可能要考慮。你嘅人工開始會唔係第一層啦，咁你升咗人工之後咧，其實你稅係會交得越嚟越多啦。咁另外你又要可能要唔一定會嘅，但係某啲行業又會考慮要唔要入工會啦。咁呢啲都係會影響你前途嘅發展啦。咁呢啲問題你都要去考慮清楚咯。係你要 research 清楚先好過嚟，或者過嚟之後你要清楚之後條路要點樣行。咁跟住我哋就可以總括講下我哋可能當初帶幾多錢嚟啊，或者而家嘅使費上面有啲乜嘢係一定要，而喺香港嘅時候我哋係唔覺哇，原來呢樣嘢係咁需要錢㗎喎咁樣。首先咧，我覺得錢呢樣嘢咧好因人而異㗎啦。咁咪有啲人，我哋有識得有啲朋友咧，其實過到嚟係唔使租屋嘅。咁但係亦都有啲朋友咧，可能係自己一個人過嚟就單打獨鬥，然之後要住 share house。咁所以其實個經驗係好唔同嘅。咁我哋嚟之前咧就預備咗每人大概有10萬嘅積蓄啦。咁然後我哋過嚟嘅時候咧，頭2個月係使咗大概5萬蚊港紙嘅。即係2個人加埋啦，唔係每人5萬蚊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中間嗰段時間咧係住咗喺個前輩間屋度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嗰段時間係唔需要租 Airbnb， 直到我哋揾到樓為止嘅。咁所以如果你嚟到咧係要住 Airbnb 到你揾到地方住咧，咁可能你嘅價錢就要計大少少。再加上我哋係2個人去 share 啦，咁所以我哋就等於每人係2萬5，對我哋嚟講個負擔咧唔會話好大。但係當然我哋嗰陣時都會覺得哇，原來使咗好多錢啦，因為始終自己租屋咧係真係差好遠嘅。咁所以就大家可能要考慮一下咯。咁我覺得可能你哋要去睇下就係而家嘅 Airbnb 租金係點樣啊？你要預自己咧喺揾到樓之前大概係需要2個月，因為頭先都講過係要需要申請一啲文件啦，你要需要有咗銀行嘅戶口啦，你先能夠咧去租到呢度某部分樓嘅。咁所以咧，其實錢帶幾多呢個過嚟咧係好因人而異嘅。咁除咗要考慮嘅因素就係要租屋啦，你有幾多人過嚟啦？即係如果咧好似我哋咁2條友咧，即係唔係太多其他家人顧慮咧，咁當然就可以帶少啲啦。咁另外仲有你會唔會有帶寵物啊、仔女啊？你本身會唔會已經揾到個工作機遇啊？或者你呢邊有冇接應啊？咁樣係啦，同埋我覺得膽量其實都係要有嘅。有啲人可能會儲到成40-50萬咁，佢都會好擔心嘅。但係亦都有啲人就帶住嗰5萬蚊就可以過到嚟啦。咁所以呢個都係要睇下你自己嘅心態點樣決定咯。咁另外過嚟之前咧，我諗好多香港人咧都會考慮，譬如租金啊，會考慮衣食住行啊，咁各方面嘅使錢啦。咁但係其實喺加拿大咧有一啲額外嘅錢咧，係香港其實係本身冇 expect 要使咁多嘅。譬如係電話卡啦，譬如你租樓之後你係要買保險啦，可能你要再買車啦。如果你係有車牌嘅話，車又要買保險啦，或者你食嘢嘅時候都會有 tips 啦，你買每樣嘢都會有稅啦咁樣嘅。呢一度嘅電話 plan 同香港係真係差好遠嘅，所以大家要有個心理準備咯。即係你哋嚟睇電話嘅時候，覺得哇，點解呢個電話費咁貴㗎？但係其實係好正常，成個加拿大都係咁嘅，所以你唔會話可以揾到一個即係特別平嘅即係 plan 咁樣咯。咁講開錢咧，我相信最多人最 concern 嘅一樣嘢咧，就一定係租金方面啦。如果普通講租金嘅話咧，咁首先你要知道就係第一次租樓咧，你會可能會俾個 deposit 啦，咁就係半年，通常都係半年嘅 deposit。然後你搬上嚟嘅時候，因為你用到部 lift 咧，咁可能你又要俾一個即係用 lift 嗰個費用啦。咁所以咧，除咗你本身考慮嗰個租金咧，你第一次係要俾多少少錢嘅。咁喺呢度租樓咧，我哋有分可能好幾隻啦。譬如你如果係一個人嚟嘅，咁可能你會同人哋 share house 啊、share apartment 啦咁樣。咁如果你係多過一個人嚟嘅，咁可能你會係租人哋樓下嘅 basement 啦，咁或者係你會自己租 apartment 咁樣啦。咁呢3隻嘅嗰個價錢咧係可以差好遠嘅。譬如你如果係一家大細嚟嘅，咁你係需要一個2房嘅一個地方嘅，咁大概而家價位就去到係2800打上㗎啦。咁所以其實而家呢個已經係差唔多嘅價錢啦。如果 apartment 嘅話，咁如果你 share house 嘅話咧，可以係800蚊到1000蚊，咁就可能係一個 house 入邊嘅一間房，但係你廁所同其他嘢都同人哋 share 咯。咁
咁然後如果你話係住人哋 basement 嘅，咁我首先講 Richmond 呢一區啦，我哋冇真係話係個地底入面嘅 basement，我哋只會係半層。咁其實就算係叫地下嗰層啦，就唔真係話係 basement 啦。咁呢啲就會係1500蚊左右嘅。咁有啲可能佢會寫到明個要求就係 for 學生啊，或者係 for 幾多個人啊。咁如果係 for 學生嘅，通常都平少少嘅。但係一定要戴翻頭盔先，因為咧其實近呢一年咧。租金方面咧，每一個區無論係多倫多、溫哥華定係Calgary 都好咧，其實租金係不斷上升緊嘅，每一個區都係上升緊嘅。咁所以你睇緊呢條片嘅時候咧，其實嗰個價格已經未必係 update 㗎啦。我哋講嘅呢個價錢只可以代表到2023年嘅7月嘅價位咯。係啦，冇錯。咁所以嚟之前你一定要又係 research 清楚啦。咁另外咧，我知道好多朋友其實喺香港已經會睇定去租樓嗰啲網㗎啦。咁首先其實喺香港租樓咧唔係唔得嘅，我哋都有朋友係咁樣過嚟嘅。咁但係我始終都係覺得會過嚟睇到實體屋會係好少少啦。咁另外可能就係 share house， 其實你未必知道另外嗰個同你 share 嗰個人係邊個啦。咁都係會過咗嚟之後會睇一睇會好啲啦。我自己就唔太建議你哋真係喺香港睇定樓嘅，雖然咁樣係安心啲啦，但係其實有好多樓咧，你覺得佢價錢好平嘅時候，你係更加要去睇下嗰個地方喺邊。可能一嚟佢個地點係超級偏遠，你可能冇車你到唔到咁唔出奇嘅；二嚟就係佢可能裏邊係已經係千瘡百孔㗎啦，而你係唔知嘅，你到咗先知嘅。但係你已經簽咗1年死約啦，你係走唔到，你嗰1年就只可以住喺嗰度，咁就對你喺加拿大嘅生活嚟講係一個好大影響咯。咁我就覺得最好就嚟咗先睇。咁可能你預多少少錢過嚟係住1-2個月 Airbnb。之後自己慢慢去揾地方會好啲，1-2個人咧其實會好少少嘅。但係如果譬如你3-4個人咧，揾地方會難啲嘅，因為譬如有啲地方咧 even 佢有2間房至3間房咧，佢可能都會限死咗。除非你係即係譬如一個 family，佢都會講到明，你只可以有3個人嚟住，你唔可以有多過3個人嘅。因為有時候咧嗰個你係住喺嗰間屋度咧，嗰個屋主都喺間屋入邊嘅，咁佢可能就唔希望有咁多人咧會嘈住。或者有機會係其實係法例規定咗，佢唔可以超過幾多人一齊住嘅。係啦，所以大家可能睇嘅時候就睇得超級清楚咯。另外就係如果你帶埋寵物嚟嘅話咧，有啲租樓嘅地方咧，佢需要你俾一個寵物嘅 deposit 嘅，咁可能係你1/4嘅租啦，亦都有可能係100-200蚊。咁如果係即係你有寵物會諗住帶過嚟嘅，你都要預咗係你嘅租金會比平常人貴啲，同埋有啲嘅屋主係真係唔肯租俾你嘅，尤其是大部分啦唔可以養寵物嘅都係 apartment 咯。咁另外咧喺加拿大個租樓程序咧同香港係好唔同嘅，因為其實喺加拿大咧而家好明顯咧樓嘅 supply 咧係完全唔夠嗰個需求咁多嘅，咁所以咧其實你一次過同好多人係一齊競爭緊嗰間屋啦，咁所以咧可能你同個 agent book 睇樓咧，譬如你係12點，但係其實原來你後面咧已經仲有另外8組人去睇嘅。一嚟你要好快手啦，你即刻就可能睇中嗰間樓咧，你就冇好多嘢可以考慮㗎啦，你即刻就要遞 application。咁然之後仲要睇下業主揀唔揀你，咁所以呢個係會未必你會好快即刻揾到樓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其實佢哋啲租客咧都會用唔同嘅手段咧，為咗要得到間樓咧，譬如佢哋會俾半年租、1年 deposit 出嚟咁樣咧。咁去擲住喺度嘅，咁呢啲又係你要 research 多啲，你會去知道呢邊租樓嘅玩法係點樣啦。同埋呢邊租樓咧，佢哋係好睇一啲嘅 credit 啦，或者你有冇 reference 啦。咁如果我哋啱嚟到咧，其實大部分時間都冇㗎啦，因為我哋係冇 credit 嘅，而且我哋當時都未有工作啦。咁大部分業主其實都唔肯租嘅。咁可能好似我以前租樓嘅時候咧，就係我負責去揾嗰啲 agent 啦。咁我就會問佢，即係我就問定佢話，如果我哋係咁樣嘅情況啱啱到，你肯唔肯租啊？如果佢唔肯租，我就唔會嘥時間去睇佢層樓啦。佢哋有啲嘅 agent 咧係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嘅，即係變咗做你個 application 交得遲過人哋嘅話咧，其實你都冇乜機會㗎啦。咁我就會問得好清楚先去睇樓咯。喺呢邊咧 credit check 係好重要啦。咁如果你真係想要儲好啲 credit 咧，咁你記得嚟到之後咧，其中一樣嘢你要做嘅就係要譬如開信用卡啦，亦都記住你交費嘅時候咧，記住一定要準時交啦，因為呢啲都係好影響到你以後喺加拿大除咗租樓以外咧，其實好多嘢都睇 credit check 嘅，即係呢樣嘢係需要好特別注意嘅一樣嘢咯。另外租樓嘅網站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佢哋都唔會幫你去篩選啲 scam 嘅，
所以大家要好小心，因為我哋自己都遇過啦，係有遇過有人就係話我而家唔喺呢度啊，我可以叫人寄條鎖匙俾你，咁你自己去開啦。係啦，你俾咗 deposit 先啦。係啦，我覺得你哋都好適合啊，咁你掉咗 deposit，你聽日就可以入去住噶啦。但其實嗰一層樓根本就唔係佢嘅咯，所以呢個都要好小心咯。咁另外要注意就係你同業主簽租約咧，你要睇清楚佢有啲咩附帶條件啦，同埋佢簽到你去幾時啦。咁如果譬如有啲咧，其實會淨係簽半年俾你嘅嘢，咁你半年就已經好快要諗去搬屋㗎啦。咁變咗就會好麻煩啦。咁呢個係要睇清楚啦。如果當你咧真係直接想跳過租屋呢個過程咧，去到買樓嗰方面咧，咁呢方面咧，我哋可以揾日再另外可能拍片講下啦。咁因為呢個又係牽涉到好多其他基金啊，譬如RSP 啊，或者係新個 FHSA 啊，咁呢啲咧就我諗暫時唔係太多朋友嘅 concern 咁。除咗呢啲嘢啦，可能有啲生活習慣上嘅嘢，你都要考慮下自己係適唔適合加拿大嘅。即係譬如我哋有啲嘅朋友係嚟到生活咗1年啦，佢係直情夠鐘攞 PR 啦，佢最後嘅選擇係佢唔攞 PR，因為佢覺得呢度係唔適合佢嘅。咁所以大家可能都要諗一下，咁就係你會唔會覺得？即係而家你喺香港嘅時候，你已經覺得加拿大嘅生活好似唔係好適合我，咁可能你就要考慮會唔會話其他地方會更加適合你移民咁樣咯。咁加拿大相信俾好多人嘅印象咧，第一就係一定係好凍啦。咁呢個係真嘅，尤其是如果你住喺譬如喺多倫多或者卡加利或者甚至更偏遠嘅地方咧，呢個天氣因素係好影響到你嘅。咁呢個你又係要嚟之前考慮下自己係咪真係承受到啦。但係作為香港人啦，我自己覺得溫哥華嘅天氣係好過香港嘅，即係因為夏天嘅時候真係冇到咁痛苦。香港咧，你如果流汗就會黐粒粒啦，但係呢度咧係唔會，係比較乾爽少少嘅。咁另外生活習慣其中一個好影響嘅咧就係交通啦。咁如果你本身喺香港冇車牌嘅話咧，咁你過到嚟就可能會有一段時間會好痛苦嘅，因為喺呢邊咧其實冇車咧係真係會唔方便嘅。咁所以建議大家咧，如果可以嘅話咧，最好就直接過嚟就考咗個車牌先，考咗個 learning 嘅牌先。因為你其實考 learner 你係要等1年嘅，所以基本上你係有好長嘅時間去考慮自己到底需唔需要一個車牌。再加上其實呢度嘅車牌啦，佢係一個好似頭先佢咁講好似身份證咁樣啦。咁喺呢一度好多可能你要認證你嘅身份嘅時候咧，多數都係要求你去俾一個 ID，呢個係最萬能嘅 ID 嚟嘅。所以大家都可以即係唔理想唔想考車都好，其實都要有個 learner 咯。咁喺溫哥華咧，相對上其實搭車都係方便嘅，因為呢邊起碼有地鐵啊，唔似多倫多聽講 SkyTrain 係嘛？係呢邊地鐵係 SkyTrain 啦，咁唔似多倫多 TTC 咧，好似成日聽講話係會貴低嘅。咁呢個就我哋冇深入考究啦。咁但係溫哥華咧相對上係方便少少嘅。咁但係交通亦都會影響到你租樓嘅決定啦，或者你份工喺邊度返，咁呢啲都會影響到嘅。咁又係過嚟之前要考慮下啦。咁處理咗呢啲生活嘅難題之外咧，咁其他部分咧就一定係娛樂啦，同埋你嘅朋友啦。溫哥華咧，我覺得識朋友咧其實唔到好困難嘅，尤其是而家香港人嗰個 base 就越嚟越大啦。咁你相對上其實識到香港人嘅機會係多咗好多啦。咁但係同時亦都唔好唔記得，就係要接觸下其他唔同種族嘅人啦，因為始終加拿大係呢個好多元文化、好 inclusive 嘅社會啦。咁你唔多唔少一定，無論工作定係你嘅社交圈，其實都會接觸到外國人嘅。咁娛樂方面咧，大家都知道咧，加拿大咧其實就叫出名悶嘅啦。咁呢樣嘢咧，就我覺得係好相對嘅。如果你係好 enjoy 戶外活動咧，係好適合你嘅。因為呢邊有好多好山好水好風景，咁你可以行山啦，或者玩下唔同嘅戶外活動啦，滑雪啊 whatever 咁。譬如我喺香港嘅時候咧，我係嗰啲好中意唱 K 啊、行信和啊、行商場啊、行書局啊咁啊。咁呢度就冇，因為呢度始終冇成品冇剩噶嘛。但係我嚟到之後有即係新嘅即係一啲嘅中意咗嘅活動啦，即係譬如我而家好中意踩 scooter 啦，跟住亦都會可能好中意去啲草地嘅野下餐啊，坐喺度一日發呆一日咁樣。咁其實係好開心，都好舒服嘅。咁如果你係即係都想試一啲新嘅嘢，咁其實我覺得譬如你話喺香港你好勁嘅生活，日日都去中環或者日日都去老蘭，其實都冇問題嘅。呢度都係有飲酒文化嘅，所以係 OK 嘅。
咁以上呢幾個 point 咧，就係我哋移民咗過嚟加拿大之後一年咧，我哋見到無論係我哋自己啦，或者朋友身上面咧睇到嘅一啲嘅諗法同埋一啲嘅感受。咁如果你有補充嘅話咧，都可以喺 comment 下面話俾我哋知啦。咁希望呢條片幫到你哋啦。咁都知道 Stream.B 而家放寬咗，會越嚟越多香港嘅朋友過嚟啦。咁我哋希望以後都會喺加拿大見到你哋啦。咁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咁我哋亦都會有個 podcast，有時都會講下加拿大嘢啊、移民嘢咁樣嘅。咁啊，得閒可以過去睇下啦。如果你哋係考慮緊嚟加拿大，或者你有啲咩困難啊，即係有啲咩考慮緊，我呢條片冇講嘅咧，你哋記得留言，因為我哋係會覆嘅。咁其實我哋都盡量，如果我哋知嘅，我哋都會幫你哋咯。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